我就有一個好奇怪嘅興趣啦，就係中意揾一啲睇落好怪嘅中文字嚟睇啊，成日都會上網 search 一啲咩三僻字啊、怪字啊、漢狀語系，總之我諗到嘅 keyword 我都 search 咗一次啦，叫揾咗咁多年，基本上所有可以俾我揾嘅字都俾我揾晒啦。喺呢個時候我決定整自己嘅幽靈漢字。首先要講一講我整幽靈漢字定俾自己嘅大概規則啦。首先最重要嘅係睇落真係有呢個字啦，呢個係重點啦。跟住大概結構有上下左右啊，或者全體字啊、框字啊，各種各樣啦。筆畫就唔可以有圓形，唔可以有曲線，絕對唔可以。我個人喜好上我唔中意咯，係。盡量唔好太似現有嘅字啦，因為咁樣唔似係一個創作咗新嘅字咯，比較似係寫錯字，咁意義不大噶嘛。所以我就整咗呢一個。成本書總共50頁，包含咗90個字嘅創作漢字嘅書就喺度。我整自己嘅創作漢字通常都係打咗一個近似嘅字，之後再拆去啲部件再砌嘅。我用嘅字體係古典明朝楷啦。本來我係有諗過自己畫啲字嘅，我係比較中意台灣嗰隻 JF 開源字體。點解我嘗試用嗰種風格嚟做？因為我覺得佢比較現代、比較潮，但係出嚟嘅效果比較似圖案多過字，我覺得真係唔係太掂，所以就用咗比較一個我覺得古典、比較靚嘅字體嚟做啦。就古典明朝，但係好難讀啊個名。我就會根據嗰一個字可以分拆為幾多部分嚟做分類啦，跟住我大概揀一啲我覺得比較特別嘅嚟講啦。上滑梯呢個我幾中意噶呢個，我中意呢個形狀咯，好 Q。呢個好明顯樓梯呢個位啦，佢呢個就喺上邊可以企高高個位，跟住再上。呢個字係點解我幾中意佢？我整個 logic， 但係我想所有呢啲睇落似個框嘅東西就砌咗先啦。首先呢嚿同呢一嚿，之後就一棟就穿翻埋佢哋一齊。我唔知睇落似唔似個愛字啊？我其實有諗過揀一啲有意思嘅字，但係個目標只係創作戀味嘅字。但係如果擠咗有意思嘅字，好容易成本書嘅 focus 就去咗嗰個意思嘅啦嘛。所以我特登揀一個完全冇意義嘅字，係啦，就係咁。呢個我都好中意。符咒嗰個形，我當然改過個形啦，我唔會照搬啦。我冇話成本書俾人做咒，我冇啊。遠睇我發覺幾似看見個見字，其實我單純覺得呢個形狀好有型。長頸鹿呢個長頸鹿，只要我由細到大我都覺得佢可以加多幾畫啊，可能有諗過嗱，平時嗰個長字呢，即係咁樣呢，佢就係普通咁長，跟住你越長就越加多一畫，跟住如果幾千公里嗰啲都唔知加到幾長嘅。呢個我喺寫前邊呢個，我對創作漢字推介嗰陣時，我特登我再睇多一次天書，我驚我寫錯。跟住我發現天書嗰邊好似有一個字好似咯，就係呢個撞咗交，笑死，自己申報呢啲叫。佢係一個框裏邊係中字啦，我同佢分別就係中間呢一畫。呢個我一定要講嘅，呢個我好中意。即係直情唔識中文都好啊！如果喺 backroom 見到呢個符號嘅話，我覺得都幾好。如果牆上面你有呢個塗鴉圖案呢，一定係嗰啲乜洗腦秘密組織嗰啲 friend。我寫完之後我幾中意咯。最一開始個設定佢只係講一個叫一個黃色無窮無盡嘅房，其實係冇任何恐怖嘅嘢。佢恐怖個位就係無窮無盡，個規則又簡單又寒，呢個位我好中意。我唔想太複雜咯，最簡單描述到嘅就4個口字砌埋一齊。呢個好睇。我成日發現佢哋好多字都有呢個結構，我冇見過嘅字好多都有呢個好迷嘅結構，我就覺得好有吸引力成件事。即係呢個結構邊度嚟嘅？點解而家常見嘅字唔見呢個結構？
呢個字冇啊，我覺得係結構真係好深刻印象。點解我發夢嘅情節我係記得，但係好多時有啲唔識串英文，我係完全唔記得噶啦。第一個字母我都唔記得嗰種咧，呢個真係好鬼突出啊！真係，所以我都覺得好神奇，點解我記得筆畫嘅？呢個我覺得好睇。其實我想提嘅原因係因為我覺得睇落好睇。我唔知有個結構我中意。其實講真，如果講字嘅結構嚟講，我真係比較中意呢種左再分上下呢一種。個解釋就係眼見嘅，就係基於你心裏邊嘅幻覺。呢個我真係想問下，真係冇呢個字咩？真係冇咩？點解無論左邊定右邊都好百搭？真係冇？呢個就係我有諗過拎嚟做封面嘅字，但係我唔係太想個 focus 去咗新字母嗰邊就係啦。呢個其實我有少少唔滿意嘅，我覺得比較係嗰類唔似係真係想一個新嘅字，我對自己要求單純，所以我其實有少少唔滿意嘅，但係個意思我中意，所以就照 keep 咯。就死心呢個，我嗰陣時我喺度諗住，我要整一個世界上最恐怖嘅中文字，因為我就決定將係啦，就話完啊，死啊，心啊，呢全部砌埋一齊啊，跟住個意思係即係詛咒呢樣嘢。其實我覺得最恐怖唔係詛咒，我覺得恐怖個位係，就算你信唔信呢個詛咒係咪真係 work 都好，但係詛咒你嗰個嘢係真係想置你於死地嗰種怨恨。我覺得最恐怖個位係呢個位咯，所以就係啦，呢個就係我想表達嘅字，跟住呢個字我覺得好睇啦，呢個字我都覺得好睇啦，同埋呢個字我都覺得好睇嘅。黑暗集會係你啦，我點解會想用黑暗集會嚟做咧？因為用佢哋啲字嚟砌真係好有符咒嗰種字嗰種儀式噶嘛。好啦，就呢個就邪經文大增值1，佢係我砌得最簡單嗰個。救命！因為佢係最少字嘅畢業生啦，講真係。點解佢都我砌完呢個字嗰下就覺得，其他人應該都幾容易砌啊，但係我嗰下我唔醒起佢得6個字梗係易砌噶啦，跟住後面我就撻 Q， 就係呢個就係千文華嚴字印同字啊，救命！好巧口啊，好嘛？呢個我就覺得其實千同華砌埋一齊，我都覺得佢自己做一個字都幾好睇，單純。之後最後就新國禁欲鬼棍蟲，黑暗集會喺裏面，佢有砌過最頭痕咗，真係呆咗，我唔知我做緊啲咩，真係喂啲筆畫多到喊咯，黐線點，仲要佢每個字都唔係冚得埋一齊嗰種。即係前面嗰啲都係，譬如個千同華，你好容易聯想嘛。千佢係十字形，因為個華字好多都有十字形嘅部分，你好容易砌啊嘛咁樣。但係新國禁欲鬼棍蟲呢個真係，我真係望住我真係，點解可以冇一個字可以合埋一齊嘅？跟住就 Kamen Rider， 因為 Kamen Rider 易砌啲咯，對比起黑暗集會嚟講，講真就。跟住呢個就 DK， 其實 DK 我砌咗2個，第一個就比較係相機呢一款啊，呢個比較頭盔嘅，但係我嘗試過好多方法嚟砌 DK 個頭盔啦，真係但係 DK 個頭盔真係前衛到我真係唔識砌，我只可以講我唔識砌。點講咧 Kamen Rider 系列我諗 W 係我頭幾覺得設計滿意噶啦，因為雖然佢本身佢個變身 pose 佢個 design 就係想砌個 W 型，我都係照搬過嚟，但係我滿意我嘅文字設計。係啊，呢個 build 係啊，其實我砌完我先發現冇咗個點。我試咗幾次，有諗過死啦，個戰字嘅部分得2個口係咪好少？係咪應該加啲嘢之類啦？但係我諗下唔係喎，Build 係有2個 slot 嚟放能量瓶，我覺得個感覺唔錯，就咁啦。雖然呢個唔算係正式 Build 嘅字，我本身都有試過再強調啲個戰字咁樣喺度試啦，跟住發現我試到連個兔字都唔見埋啊！跟住係啦，呢個係 Lisa， 其實有少少難以置信嘅砌出嚟基本上係畫咗個頭盔出嚟，真係咁 fit。係我知有少少唔似
似喺個頭髮嗰度。我有諗過將呢嚿咧去拉長咁樣放3條，但係我覺得咁樣第一唔似一個字啊，第二我覺得咁拉長冇睇。我就用參觀嘅參字，係啦，因為 X 都成日俾人詬病佢個大大嘅眼睛個部分，所以就我就咁樣做啦。呢個就係我嘅原創漢字本嘢啊，達成咗我一路想做嘅嘢。我有諗過我呢90個字可以做更多嘢，拎嚟整動畫，我唔知。我有諗過，但係發現諗完一大輪真係好似有少少為用而用，跟住就算啦，我整本書算，真係我嘅字呢樣嘢可能留翻喺就咁視覺嘅平面比較好 present， 跟住就係啦，係咁就係咁啦。感謝你睇到呢度，係咁啦，拜拜，拜拜。